而家咧就喺嗰個 waiting room 嗰度啊。我而家就想講下一本啱見嗰本英文書。我覺得啲細蚊仔咧，咁佢其實睇下啲書都好嘅嚇。咁佢一打開咧，嗱咁啊有中文啦，有英文啦嚇。咁啊細細個你唔好理佢吸收得幾多啦嚇，起碼有啲公仔啊，咁啊指俾佢睇啊。可能阿媽咪唔係好識識少少啦，mouth 啊、tooth 啊、cheek 啊、eyebrow 咁讀俾個細佬聽或者個菲傭咁啊 pick up 一啲 Filipino 嘅 accent 嘅菲律賓嘅口音the belly 咁細細個咧，如果佢習慣咗咁睇一啲咁嘅實體書都好嘅。咁但係如果佢細細個咧，你又唔好逼佢你唔好當功課咁樣當睇書咁樣都幾有趣啊！連我大人都覺得有趣，係嘛？Scare， 即係你可以同佢陪個細路仔一齊睇，你就咧冇一個 it's not purpose oriented， 即係冇一個功利主義嘅希望咧佢識串嗰啲字no， 呢個真係唔需要啊，千祈唔好啊！即係你會嗰隻咧叫 spoil the fun 即係你反而令佢乜嘢都係讀書咁咪好冇癮係嘛？同埋睇下啲公仔你如果你 pick up 到啲字嘅話更好啦，或者 pick up 唔到嘅話其實冇緊要嘅，咁佢就唔會抗拒啊。excited 識唔識個字啊 ？excited 其實咁樣講都唔好啊，咩識唔識個字啊？even 呢啲比較有趣嘅書咧，佢哋都係好似咧，即係要 seize every opportunity 啦，要啲仔要啲細路咧去背嗰啲字啊，去記嗰啲字咧，係變咗係即係變咗係一個叫 killjoy 咯，個英文係啦，即係一啲開心嘅變咗都唔開心。讀書係開心嘅喎，睇書係開心嘅喎，但係你唔需要成日咧就要話我要背幾多個生字咁樣。我呢本你唔會虐待個細蚊仔啊！如果你叫個細蚊仔要背呢個字，火學花要佢背呢個字咧，你就係虐